曾同行當單班房，永不會恨歷試過，為日遲膚淺爭執激動。2025年 Paper One 第17條 ASGS 嘅題目啦，呢條應該都唔算好難嘅啫。咁嗱好啦，咁而家咧佢就話咧有個 AS 啦。咁跟住咧 T1 唔等於 T2，跟住俾咗一個 T44係456啦，即係第47個 term 啊，我唔係講 T44啊，講錯咗。第47個 term T47啊係456。咁而家咧就話 T9、T47 同埋 T199咧嗱。首先咧，呢三個咧係呢個 AS 嚟嘅 arithmetic sequence 嚟嘅，但係咧係第9個、第47個同埋第199個咧係一個 GS 嚟嘅 geometric sequence。咁總之俾咗咁多 hints 你，而家條題目就係叫你揾 T1。好啦，咁我講先，條公式 AS 啲公式唔記得咗點做啊，點成啊，就睇翻樓下教學片啊，同學或者 Beyond Math 同學問翻老師啦。咁好啦 ，Tn 咧就都係 A 加 n 減一 d 啦 ，A 咧就係 first term，D 咧就 common difference 啦，n 就係第幾個 term 啦，Sn 就係呢條式 B part 先用嘅。咁好啦，咁咧 GS 咧geometric sequence 中間就乘除啦 ，AS 就加減啊嘛。咁 GS 有特性嘅。嗱 AS 就相減一樣啦 ，GS 就相除一樣。第二個除第一個，等於第三個除第二個，即係譬如 B 除 A 等於 C 除 B 嘅。咁喺呢度咧，其實咧呢三個係 GS 啊嘛，GS 啊嘛。咁所以呢個除呢個等於呢個除呢個，即係47除9咧就都係第199咧除第47啦。因為第47其實係呢個有噶嘛，呢個有嘢噶嘛。好啦，咁我哋可以做啲咩咧？咁唯一首先第一樣嘢 T47係456啊嘛。咁 T47係456，咁而 Tn 等於 A 加 n 減一 d， 第47即係呢個代47，咁即係第46個啦，即係 A 加46d 咧就等於456嘅。嗱順帶一提啦，其實好簡單，譬如第8個即係 A 加7d 咁樣咯，第6個即係 A 加5d， 咁你 get 到個 pattern 啦，第47個咁自然呢個咪46咯，所以 A 加46d 咧就等於456嘅。咁呢個第一條式有冇用？唔知，寫低咗先。跟住用個 hit 嗱，你就算唔識咧，寫低呢啲咧都有機會有 step 分㗎，即係俾人知你識呢條式啊嘛。呢個除呢個等於呢個除呢個，寫咗喺度先。好啦，而家47係第47係456，呢個知嘅。好啦，第9個係咩？未知。第199係咩？未知。不過我哋都可以 in terms of A 同 D 嘅，因為咧第9個咧即係呢個9減1即係8咯，即係 A 加8D 咯。第9個。好啦，同樣道理199即係呢個199。199減1，即係呢個198啦，即係 A 加198D，呢個係第二條式啦。好啦，啲同學就話咯，有 A 有 D， 有 A 有 D， 兩條式兩個未知數，即刻聯立方程咪得咯。嗱，不過呢聯立方程咧呢個嘢再乘開去咧，其實就有啲複雜嘅。咁我哋想盡量即係用篤唔到機啦呢個，咁但係盡量我哋用簡單啲，變翻咗個未知數先。咁點樣變翻做個未知數咧？首先，因為咧A 咧。嗱，因為如果你 make D 做個 subject 咧，即係呢條式 make D 做 subject 就好複雜嘅，難嘅啲嘅。我就選擇 make A 做個 subject，A 咧就等於456減46D 先。好啦 ，A in terms of D 係呢個，即係換句話講咧，呢兩個 A 咧可以都變做呢個，呢兩個 A 可以都變做呢個，咁就變咗啦，秒變。咁咧呢條式入邊得翻一個未知數，就得翻 D 一個未知數，我哋約揀咯。呢度拆翻括弧約揀。減 46D 再加 8D 就係負 38D， 咁呢個減 46D 加 198D 係152D。OK 呢條式咧 solve 應該唔太難嘅，所謂交叉相乘啦，呢個乘過嚟456乘456係207936。嗱，今年呢啲題目啲數字有啲大啊，前面嗰條計 log 嗰條咧有個都係6位數咁樣嘅，53萬幾咁，而家20萬幾咁樣啦。咁唔好驚，佢就可能就係要咁大，唔好俾佢大到。好啦。呢個乘過嚟啦，跟住呢個乘過嚟，兩個相乘拆括弧呢啲識拆啦係嘛？我呢個唔詳細講，呢個乘呢個咯，或者用平時方 phi 學嗰啲咯 ，cross method 咁樣照乘嗰啲咯。咁啊呢個乘呢個啦，呢個乘呢個啦，呢個乘呢個啦，呢個乘呢個約揀。咁我唔講點做啦，呢個唔等應該識㗎啦呢啲，咁就變咗呢個。咁咧呢個同呢個一樣約揀，跟住咧調翻呢個調翻呢邊。5776D 二次減51984D 等於0，哇啲大啊個數，咁但係其實佢都係條 quadratic equation 嚟㗎，咁點做啊 ？Formula 01咯，哇啱啱食咗個音添 ，Formula 01咯，呢個 A 呢個 B，C 咧係0，咁讀完出嚟咧個 D 咧其實原來就係9或者0喎。嗱，如果 D 出現0有咩問題咧？一個AS 個 D 係0咧，即係咧冇加過，即係譬如第一個係2，第二個冇加過2，全部都係同一個數。咁樣有冇可能咧？冇可能，因為第一個唔等於第二個，佢講明嘅。咁如果 D 係0嘅話咧，咁全部數都一樣，咁冇可能啦。咁所以咧呢個要 reject 啦。
咁所以咧個 D 咧就係9啦，你計到個 D 係9，咁好簡單。咁其實條題目計咩？計 T1，即係其實要計個 A 咯。咁呢條式入邊我有個 D，咁咪計到個 A 咯。咁所以我哋將 D 係9塞翻落嚟呢條式度，即係 A 加46乘9等於456啦。咁撳計數機呢個調埋過嚟 ，A 就等於42，所以 T1 係42，第一個 term 係42。好啦 ，B part 佢哇呢啲典型題目啦，哇今年其實係咪真係算好難咧 ？MC 難嘅，咁但係 long question 真係好難，其實見仁見智啦。我自己覺得還好嘅，同我做熟我哋上堂做嘅嘢咧，應該就 OK 噶啦。OK，B part 典型題目 ，find the least value of n such that sum of first n term of AS 係大過呢個。好啦，公式 SN 由頭加到尾，嗱第 n 個 term TN 就係呢條式啦 ，A 加 n 減一 D 啦。SN 就係 n over 2乘以 2A 加 n 減一 D， 或者平時啲同學 A 加 L 嗰條式啦。咁不過其實記呢條，如果你唔想記兩條就記呢條啦，因為一定做到咯。因為 L 有時你冇噶嘛，咁你有 L 調翻轉一定揾到 A 同 D。好啦，咁而家咧呢個真係簡單嚟講咧 ，SN 佢問你 n 最細係幾多嘅時候會大過呢個喎？咁啊代呢條公式咯 ，SN 係呢條公式，我哋 A 係知嘅 ，D 係知嘅。咁 A 係42，D 係9啊嘛，咪將呢兩個塞落嚟，咁啊變咗呢條公式大過10嘅6次方，所以咧而家就變咗 solve 呢條公式。咁你應該係因為 least value 你應該計到 n 大過乜乜乜咁嘅。咁譬如你計到 n，舉個例 n 大過107.2咁樣，咁咪108咯，最細嗰個 n 啊嘛。好啦，咁 solve 呢個都講一講啦，隨意調過嚟乘2，10嘅6次方乘2。咁跟住呢度約佢個揀，拆括弧，咁84減9啦，再乘翻 n 啦，就係75n 嚟嘅。咁呢個9n 乘 n 就係9n 二次，呢個數成個揈過嚟，係啦。咁就係2跟住6個0啦。咁跟住做啲咩咧？嗱 quadratic inequality 啊，呢課其實好多同學話DSE 阿 Sir 都未見過啲題目，其實就係融合咗喺度。佢唔會自己考，但係融合咗一啲 ASGS 啊或者啲 log 嘅題目。好啦 solve 呢條式大過0。quadratic 畫條線喺度，前面係正數二計，如果唔係正數，你又喐翻左右係啦，或者乘負嘅調轉呢個符號啦。咁 formula 01啦，撳9 75跟住負呢個2跟住6個0撳落去，兩個數咧就係負475點幾同埋467點幾咁樣。咁細嘅寫呢邊，大嘅寫呢邊，大過0喺佢嘅上面，大過0嘅話，咁咧就撳呢個。唔係撳呢個，講錯咗，突然間分咗心添，唔好意思。大過0，即係呢橛同呢橛。嗱，先睇打值啦，呢橛同呢橛係大過0啊嘛，呢個係0啊嘛，佢嘅上面呢個係0啊嘛，佢嘅上面叫大過0，佢嘅下面叫細過0，所以大過0就係綠色呢橛嘢啦。OK， 睇完打值，結論睇打橫，所以咧個 n 咧一係咧就細過呢橛先係呢橛啊嘛，或者大過呢橛先係呢橛啊嘛。咁好啦，咁所以咧。如果純粹 solve 呢條 quadratic inequality 咧，唔理 n 係咪正負咧，就係 n 細過細啲嗰個，同埋 n 大過大啲嗰個 ，n 細過細啲嗰個，同埋 n 大過大啲嗰個。喂，咁但係 n 其實係第幾個 term 嚟噶嘛？你會唔會第負400幾個 term 啊？你最細嗰係1、2、3一路落噶嘛？所以 n 一定係正數嚟嘅。所以咧呢邊唔使理噶啦。所以咧其實答案就係呢個 n 大過467點幾，大過467點幾入邊最細個467點幾啊嘛。所以咧最細嘅 value of n 咧符合呢個咧，所以答案咧就係468啦。大過467點幾，最細嗰個就係468。So I say yes love you， 粗數歲月不艱苦，身邊滿布戰友，裝律詞做到歡呼，考試唔做大二珠，挑機要入好 program， 準考證記住唔好出 course。So I say yes love you，BN 不記盡力功夫，MC 你唔係靠亂估，即使要含在廢水，每日。